曬得多得滯又唔得嘅喎，曬得多得滯嘅時候咧，有多啲機會皮膚癌。而家皮膚癌咧已經係香港嘅10大癌症嚟㗎啦。原來酒精搓手液用多咧都會有濕疹。咁譬如有陣時用啲洗手多啊，酒精搓手液咧會刺激咗皮膚。而濕疹我覺得最大個問題咧，其實除咗影響外觀之外咧，其實心理質素都好大影響。歡迎大家收睇肥護醫療。皮膚病咧就困擾咗大家好多時候啦。今日我請嚟嘅嘉賓咧就係陳厚毅醫生，個皮膚科嘅專科醫生，亦係香港好有名嘅皮膚醫生。喂，King Sir，喂，皮膚病其實好歪嘅喎。係啊，咁其實你最通常見嘅咩事咧？香港真係好多㗎。其實咧由好細個0歲去到99歲都會有嘅。係啊，咁就真係個個人都會有㗎啦。最常見大家聽過啦，主席濕疹。一定會有啦，咁你譬如你咁後生，又會有暗瘡嘅問題啦，青春痘，青春痘啦，又會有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有陣時咁鬼熱嘅地方有啲癬嘅問題，咁所以周圍成日都有皮膚嘅問題。咁當然仲有啲再麻煩啲咧，就曬得多。原來咧皮膚癌咧都係香港好常見。曬多啲有啲維他命 D 嘅。嗱，本身係正嘅，曬得多嘅維他命 D 啦，啲骨質都唔會有疏鬆。咁但係原來曬得多得滯又唔得嘅喎。曬得多得滯嘅時候咧，有多啲機會皮膚癌。譬如好多人咧就而家好中意做運動啊嘛，但係就唔記得搽防曬，咁就咧唔好彩咧，而家皮膚癌咧已經係香港嘅10大癌症嚟㗎啦。咁犀利啊！好啦，先講濕疹先。聽見周圍都好多人，哇，有濕疹啊，即係好困擾佢哋。成因係乜嘢啊？嗱，其實成因好多嘅，有啲咧就同屋企人有關，即係遺傳嘅。係啦，如果爸爸媽媽有嘅話咧，其實下一代咧就機會大啲。咁如果爸爸媽媽兩個都有嘅話咧，個遺傳性就會大啦。咁嗰啲叫小兒濕疹。小兒濕疹咧，一般咧就係5歲前已經發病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過咗5歲之後發病嗰啲，就通常同遺傳無關。咁小兒濕疹咧，通常喺邊度？你見到好慘嗰啲 BB 仔一出世嗰陣時，可能好乾啦，面乾啦，咁啊手拗啊，腳拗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濕疹咧就話名叫濕疹咧，就改名覺得唔係好啱。啲人話我摸落去乾疹，係啊，叫乾疹啦。真正嘅名係因為乾燥嘅皮膚而引起。就有啲人話唔係有乾真，點解有濕疹嘅咧？係因為佢乾得滯，尤其是天氣凍啦、濕度低啦，跟住咧就溫度低咧就最容易。咁所以入秋啊、入冬嘅時候就會有啦。咁佢就痕癢無比啦，咁啊影響咗嗰個日常生活啦。小朋友有陣時就返學集中唔到精神啦，夜晚瞓唔到覺。咁呢個咧就係家族遺傳。咁但係咧濕疹亦都係咧有後天嘅。咁你好多人就忽略咗啦。後天咁如果我爹哋媽咪都冇，點解會都有濕疹咧？冇啊。原來酒精搓手液用多咧都會有濕疹。係啊，就係接觸嘅濕疹。咁譬如有陣時用啲洗手多啊，酒精搓手液咧會刺激咗皮膚。咁用得多都會刺激到皮膚。係啊係啊，咁咧就叫做咧抗疫成功就隻手爛了。係，因為咧你成日啲人咧好緊張，譬如我上架小巴又捽，係啦，撳嗰啲又捽，咁你諗下，即係不停咁洗手，不停去捽佢咧，就皮膚咧就當然冇細菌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你個皮膚膜會受損，其實每一次洗手同埋用酒精搓手液咧，你個皮膚保護膜咧都會容易啲咧敏感。咁咪冇咗保護膜嘅時候咧，皮膚就乾燥啦，就繼而咧有個濕疹嘅情況出現。係，除咗噴手液嗰啲，仲有咩原因咧？係咪又話免疫系統啊？又話嗰輪個身體差啲啊？唔夠瞓啊？壓力大啊？都會嘅咧？絕對會啊！嗱，其實咧，佢就同身體弱咧就冇關係喎。係，不過壓力大就會有啦。咁我哋見到真係會有嘅，絕對會啊！咁其實好簡單，見到小朋友通常幾時差咧？考 DSE 前咧，我哋見到真係濕疹嘅高峰期。係啊。另一樣咧就係又係睇個股市啦，股市升，股市跌，嗰啲咩虛擬貨幣升或者跌咧都會有嘅，因為咧心情差啦。經濟變啦，突然間個壓力咧都會有嘅，咁通常呢啲會令到個情況差啲，咁所以其實好多原因都會有呢個問題。咁但係至於啲人話咧，身體虛弱咧就反而唔關事喎，因為其實咧呢啲濕疹咧係皮膚過敏，咁最主要咧係可能同啲環境因素啦，咁仲有啲人係會咩咧？係可能同食物同埋環境有關。咁啊食物咧，有啲人就話喂，究竟西醫咧？通常啲人話唔使戒口噶嘛，其實西醫咧絕對叫人要戒口。咁我哋嗰時候幫要戒口，梗係啦。真係西醫個啊食啦，乜都食得㗎。唔係㗎，我都係戒口嘅，即係唔係中醫嘅專利，我哋要 trademark 先。咁咧其實西醫都要戒口嘅，咁但係咧就針對戒口。
係咁可能中醫就話有啲邊係熱毒啊、寒毒嗰啲，我哋就唔係太曉啦。但係我哋咧就通常咧就要問翻佢，咁問翻佢你有冇食完大閘蟹敏感，食完蝦敏感，咁可能對海鮮敏感啦。係啦，咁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通常咧叫啲病人寫下日記。咁嗱，我今日出診啦，早幾日有冇食過啲咩食物咧？原來我食過某啲食物喎，可能食過蛋嘅，譬如小朋友，跟住過幾日又出診或者一日出診，咁就對蛋敏感啦。咁但係有啲爹哋媽咪或者屋企人話：哇咁鬼煩，我都唔寫日記，都唔知咩嚟嘅。咁就好簡單，抽血。咁抽血咧，有嗰啲驗到啲 IgE 咧，就可以知道你佢咩敏感。咁其實咧一次會驗到晒，譬如會唔會對海鮮敏感啊？嗰啲食物啊，豬牛羊啊，蛋黃蛋白。咁另一樣啲人咧可能忽略咗咧。原來環境嘅因素都會有敏感，塵啊、污糟啊，你講得啱啊！塵咧就好容易有鼻敏感啦。咁你有啲人咧搬完之後，咁可能佢新屋有啲甲醛會有敏感，濕疹會差咗。另外咧，疫情嗰陣時咧，亦都多人差咗有濕疹咧。原來佢咧疫情嗰陣時咧，出唔到旅行咧，佢好多咧養生嘅寵物貓狗咧，我哋好多人咧對貓狗有敏感，譬如啲貓毛狗毛咧都會令到濕疹差咗嘅。係咁嗱，想問下，譬如話驗咗出嚟啦，話我對海鮮敏感，咁有啲人就話啊，其實唔緊要嘅，食少少冇事，食多啲，即係等個身體自然去適應。咁呢個係咪有咁嘅説法咧？嗱，呢樣嘢咧，其實咧就唔係自然適應嘅，體質真係對食物敏感咧，咁你食嗰陣時要多加留意啦。譬如我食完啲嘢咧，可能身痕會多啲，但係就唔代表佢唔食得。咁你睇下你係個敏感情況幾大啦。如果少少敏感，其實冇問題，你照食咧都係少少痕啫。再嚴重啲，可能我對蟹好敏感嘅，我好想食大閘蟹啦。唔緊要，食定粒藥先，食粒藥先咯。係啦，預防死症，食定啲抗敏感藥再食就冇問題㗎。咁所以，但係咧，你知己知彼，起碼知道咧，我食蟹會有敏感。最好咧就食少啲。咁當然有啲敏感咧，真係好大件事嘅。嗱，有一樣嘢真係要留意，原來花生敏感好大件事。因為咧，透唔到氣啊嘛。啱啦。原來咧喺外國有啲文獻咧，有啲人咧對花生敏感咧可以透唔到氣死咗㗎。係啊，咁其實有啲案例直情咧，佢唔係自己，可能佢冇食花生啦，點知個女仔錫咗一啖，咁佢掂到啲花生咧就窒息過咗身啦。咁你點知自己花生敏感咧？即係從佢食第一粒花生開始。其實就真係未必知。咁所以一定要咧自己多加留意，會唔會有啲咩類型覺得敏感咧？或者真係成日都有敏感，或者真係唞唔到氣。第一，如果唞唔到氣嘅時候咧，即刻咪去揾醫生打999或者去急症室。咁但係如果成日都係唔知自己有咩敏感咧，最好抽個自問完會穩陣啲啦。濕疹有冇得醫嘅咧？其實？好多人就諗住濕疹咧，又話脫唔到尾冇得醫咧，其實咧就錯嘅。嗱，傳統嚟講咧，我知道大部分咧聽眾啦，大家觀眾都係覺得咧，一定係醫生嘅法寶咧，就係類固醇。係啊。哎呀，但係類固醇呢樣嘢好 out 㗎啦。嗱，佢咧威震咗呢個皮膚界50年，但係咧其實咧呢10年咧已經好多突破性發展啦，已經有啲冇類固醇嘅藥膏，譬如有啲叫 PDE4嘅藥膏，咁咪搽落去咧就冇類固醇嘅副作用啦，但係達到咧醫治濕疹嘅效果。但係你知唔知咧？原來咧濕疹都係打針㗎。打免疫針。啱啦，其實啲免疫針係有啲咧特別叫做生物製劑，咁佢全部生物製劑可能去對付啲牛皮癬啊、銀屑病嗰啲。咁而家咧喺濕疹裏邊咧都有一啲特別嘅濕疹針，佢對付一啲特別嘅介數4同埋13。因為大家咧做過好多科研啦，已經發覺咧原來某啲發炎指數高就會有濕疹。咁如果針對翻啲發炎指數咧就冇類固醇嘅副作用，就會可以對付濕疹。咁我哋好多病人其實都好慘，由細至大都濕疹。佢哋出街嘅時候會有咩困擾咧？因為佢成身都甩皮啊，都唔使揾位啊，佢企埋去，人哋讓座俾佢坐，因為驚佢傳染，咁好慘嘅。咁而家譬如有啲濕疹針啊，或者有啲口服嘅特別嘅 JAK 抑制劑咧，其實佢個皮膚咧近時係完全唔見得人咧，可以着翻短袖衫、短袖褲，咁佢就可以正常社交。而濕疹我覺得最大個問題咧，其實除咗影響外觀之外咧，其實心理質素都好大影響。其實一般嚟講，濕疹咧都係傳統搽藥膏就得㗎啦。咁但係遇咗一啲好頑固，可能已經以年計啦，又或者咧成身都爛晒咧先要打。咁通常咧再穩定啲嘅時候咧就不需要打㗎啦。咁其實而家都好鼓舞，我哋見到咧，只要避翻開嘅誘因啦，或者用翻適當嘅藥物咧，其實濕疹咧係絕對可以醫得好多，甚至唔好話斷尾啦。減低復發嘅機會㗎。好啦，咁啊唔講濕疹啦，譬如講青春痘啦，暗瘡咁，點解會有啲人冇事喎？有啲人好多暗瘡。
咁啊要講一講係咪我哋話咩陰陽失調啊？嗱，唔係陰陽失調嘅，荷爾蒙分泌過剩啊，亂咗龍啊，係年青啫。呢個係咧年青嘅病徵。係咁咧好多人就諗住咧暗瘡咧就係應該係10幾20歲先有。係咁但係咧我哋發覺有兩個特別之處，第一有年輕化嘅趨勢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再細啲，可能7歲啊8歲咧，而家都有。7歲都有嚟㗎。係可能而家起跑線越嚟越早。點解咧？可能真係讀書壓力大，搞到爆埋瘡，咁就令到有呢個情況出現。咁點解會有暗瘡咧？就油脂分泌旺盛啦，有細菌啦，有發炎，咁從而有暗瘡。呢3樣係啦，其實唔係年青人嘅專利，我哋見到50歲、60歲甚至70歲嘅人都會有幾個暗瘡。係，只不過咧佢哋相對咧有暗瘡嘅機會少啲。咁你點去醫咧？暗瘡醫咧，其實咧真係又要講翻。睇係邊樣？第一樣嘢咧，亦都唔係用類固醇。呢個咧就一樣咧，我哋都係咧好似中醫咁作息定時。咁做過好多研究咧，就可能同啲壓力大有關。因為壓力大嘅時候咧，有機會休息唔夠啊，咁暗瘡咧的而且確會多啲。第二咧就呢個咧女仔做多啲，男仔未必有做啦，就係潔膚。潔膚咧即係洗面，尤其是髮邊位同埋下巴位。因為呢啲人會忽略咗，係啦，咁你成塊面洗，咁點樣咩方向啦？向上向下其實唔係最緊要，係乾乾淨淨洗。咁有啲人咧話洗多幾次咧暗瘡少啲，咁其實梗係唔啱啦。反而正正經經早晚洗一次就得啦。咁有啲人咧話哇，咁橫掂面有咁多，咁即係同細菌有關，不如用啲咩消毒嘢洗塊面又唔得嘅喎。咁塊面不單止暗瘡唔會少啲，反而刺激咗皮膚。係咁，所以用翻啲溫和嘅嘢。洗面就夠啦。其實咧，有暗瘡嘅時候，第一步咧，其實最好咧就可以搽暗瘡膏。咁暗瘡膏係咩嚟嘅？一般係一啲抗生素或者一啲維他命 A 酸嘅藥膏。咁佢搽完之後咧，佢可以控油啦、消炎啦，咁啲暗瘡就好快好好多啦。咁有啲人就好幼話，不如有個龍頭出嚟擠啦。咁但係最好唔好。咁啊，啲人話點解唔好擠啊？咁其實咧，因為擠嘅時候有幾個問題。咁我哋咧叫做咧亞洲人有色人種咧，係容易啲有印。或者咧係容易啲有疤痕增生，咁你知啦，擠嘅時候咧個龍頭彈出嚟好有滿足感啦，但係其實裏邊咧就越推越深，咁啊久而久之咧，可能個鼻哥就變成嗰啲咩士多啤梨鼻啊，即係變咗好個毛孔粗大咗，得不償失，同埋永遠都擠唔清，再加埋有時咧啲人咧貪快啦，手又唔洗，一擠完之後咧。暗瘡就好咗，跟住咧又變咗皮膚發炎，咁所以咧切記咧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真係冇擠暗瘡，反而咧有啲特別暗瘡膏，其實搽幾日咧已經真係冇咗噶啦。頭先濕疹又係暗瘡又係同壓力有關，咁即係其實呢個壓力對人身體其實好大嘅影響喎。絕對係啊！其實好多醫學研究咧都指出咧，好多發病啦，我只係講皮膚啦，的而且確咧對某啲咧皮膚病咧係會差啲。咁頭先講。濕疹、暗瘡會啦，連有啲叫做銀屑病咧，都有機會誘發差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樣咧，我哋睇個病人嘅時候咧，除咗真係去藥物去幫助嘅時候咧，所以個心理上或者個精神管理上咧，其實都好緊要。咁我哋作為醫生咧，都會同佢講，首先唔好擔心先。譬如你係濕疹嘅，其實基本上有得醫嘅，唔係絕望嘅。咁暗瘡嘅，其實醫嘅啲疤都會慢慢好嘅。俾個鼓勵佢，因為如果唔係佢好傷心啊。佢見到我已經咁樣，我哋見過有唔少嘅暗瘡病嘅小朋友咧，因為暗瘡咧嗰啲性情沙咗啦，連逃學我哋都見過唔少。喂，陳醫生真係學咗好多嘢啦，咁啊希望各位觀眾咧就可以跟住陳醫生俾咁多 advice 咧，就將自己皮膚整得好好地，啲女士們咧就越嚟越靚，啲皮膚越嚟越滑。咁啊，下集嘅肥虎醫療再見。